樓咧？啱啱抵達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到最新嘅酒店啦。咁我哋自從逃出咗 Hotel Everest 同埋超勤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 Meta American Hotel。Hello， 咁我哋而家就去揾到呢間房。大家廁所可唔可以唔好咁 open 啊？早晨，今日我哋要去騎馬啦，係嘛？回港條，好興奮，好興奮，好興奮！脫流啊，唔好嬲咧！同我想象嘅唔同嘅，因為我本身係想騎馬咯，嗰隻馬我以為係穩咁樣行㗎啦，比較上好難 control 啦。然後仲有一個我覺得我好記憶點好深嘅位咧，就係一個阿 Sir 同我哋講話，即係你要同佢係溫柔啦，你要 gentle 嘅，但係都好重要就係你要同佢講，即係你要同自己講，你係個 boss 嚟嘅，你係要 firm 啦，要 be strict 啦，and also be firm 咁樣，好似有少少剛柔並濟嘅嗰個感覺，係我想 achieve 到嘅一個 vibe 嚟嘅。大家好，我係 Jessica， 呢個係 Leppy， 金龍素繼續喺度。嚟到呢度到呢度，哈哈！呢度啲頂全部都係有呢啲布嘅遮光。咁我哋今日要去 Segovia 睇熱氣球。
咧，唔知點解心入邊莫名感動啦，但係解釋唔到嘅感覺。我嘅奇妙，或者我覺得同時又覺得好靚，亦都同時又真係好 grateful for 呢個 opportunity。不過成個 trip 嗰下咯，因為死氣球算我哋最尾即係最尾嘅一個 full day 嘅活動咯，然後所以嗰下都係算係其中一個尾聲嘅感覺。原來降落係會反咗㗎。Ayer como se aterrizan, ¿no? 有啲黐線。嚟到呢個Segovia水道。有個勁好人嘅伯伯，gorgeous。真係拜拜。